直播卓子成含撚。你又食撚又食閪又。不是，我說這串是他媽吃棍母的是吧？啊，滾木鬚啊！唔係蝦魷魚鬚，老鼠啊！我嗰啲係呢啲樣。咩啊？咁大條！知唔知我攞緊呢個餐嘅時候就話好唔舒服啊！你過嚟，你過快啲啊！呢個人睇住我啊！你快啲過嚟啦！我跑緊過去，揸個紅綠燈。哎呀，冇事啦，我自己行緊翻去啊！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特別小視頻。我哋咧深圳6日遊終於係開始咗啦。咁我哋咧第一日我哋係去呢個 Air Party 啊。咁華穗嗰邊咧有咩卡丁車啦，有嗰啲乜鬼嘢，勁 Q 多嘢玩。我哋一齊去睇下俾試先啦。取成啲嘢一樣好長。你可以擺喺個位啊！你真好啊！嗰個麵有種拉麵嗰陣 feel。冇啊！你食就食啦，咁多廢話。自從你再錄我啊！自從卓子成帶兩條底褲之後，咁你唔好帶咯，你着一條底褲。但你唔食咧，我就繼續錄住你。有人6日帶2條底褲。係咯。我唔使着一條帶兩條嘅。你着一條帶兩條。即係1條底褲着2日。哦。我唔識洗嘅。唔識啊。哇！卓子成食得好豐富啊！你食完唔好咁賤啦，6嘅。我食完咁咪我咪冇得食咯，係咪先？成場等緊你嘅成。嗱，一係你嗰碗就送俾我食。我為正義發聲。哎呀，冇錄到啊，臭低啦！哇！係啊。佢一邊笑一邊痛咯。不過我哋3個走咗先。你快啲食得唔得啊？全場得你一個人係，你仲食得半碗啊！我仲要去北區啊！唔搭地鐵搭咩？點解你要搭巴士啊？你要搭巴士啊？你又唔搭？深圳啲巴士啲班次應該係1個鐘一班㗎喎，係咪要搭叮叮車啊？叮叮車。等陣去嗰個 airport 嘅我就唔俾你入。數俾鏡頭。 A4 夾 A4。坐咩啊？7啊？係咪7號線？搭幾號線啊？那邊還有4哇！真係師弟。哇！你要整仆街。人哋禮貌真係實。人哋咩事啊？跟住試食啊，唔係任食啊，清。我咪試咗，好好味啊！你試，我俾你開買啊！幫我打 cam 啊！我要買飛啊 ！OK，現在由我接管。What the hell？ 你嚟到一個位置。但係佢冇得中途離場喎，飲唔飲定水先？我入得啦，各位堂仔們。哎呀，我的手！哎呀，我幫你啦，黐線！喂，同學，你嚟刷嘢啊！你嚟刷嘢啊，同學！妖你哋下次再唔帶部輪，一嘢將你哋啲嘢掉出去。係啊，好，咩唔俾睇添？哇，識唔識揸㗎 ？What the hell？第8行，有梅花樁，跟住呢個咩啊？有啊，入面有人，啱啱見到有一班人喺入面。你敲門。我聽到有聲啦，我聽到有聲。我個尾唔知又去咗邊度，我哋俾佢啦不過。好多鋪㗎嘛，老街。啊！你5分鐘可以行晒全部嘢。咪睇到咩食咩咯？睇到咩食咩？如果唔係點解要去老街啊？你傻咗啊？佢話去老街，佢行程嘢。佢滑雪㗎，去老街。咩啊？又唔係我話去老街，佢提議我先寫落個行程度啫嘛。你提議啊？係啊。咪唔去老街咯？我唔去老街，你去邊？係咯。睇時間。咩料啊？即係嗰時我哋聽日去。聽日去啊。係咯，咁聽日去老街，我哋今日咪落樓食燒烤咯。讀書讀傻咗啊！開啊！
又話食宵夜，尖環佬真係吃燒烤。咩啊？我哋嗌嗰啲麵咯。又食麵，大師兄啊！有啲咩麵啊？之後或者我哋落去買杯麵。嚇？我去。哎，我也。对。那么全大一些。可不可以？我走去問佢就哦，sorry 啊，唔記得咗呢個係咪咁樣？你知唔知我係已經省咗好多時間？其實真正等咗差唔多20分鐘。20分鐘。我一開頭5分鐘啊嘛。啊。 5分鐘我就攞去問佢，咁跟住佢話你等一下，跟住我咪等下，等到15分鐘嗰陣，然之後我又去問佢，又叫我等一下，跟住我問佢你前面5、6單都做好了，我這一單為什麼沒做好？哇哦！佢又唔出聲。你咪呃人咩？你等一下，係咁叫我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喂，呃人突然之間醫屬性大爆發係咩料？啲正義嘅。哇，不離啊！呢個不離啊，同學。這什麼出清啊？這個，這個就是晚到晚安烈火啊！你再說。今日係我放縱，show 俾鏡頭睇下啲咩嚟嘅？點咁大隻嘅一個雞髀可以？黐線，有我手掌咁大。嗯哼。仆街！我啱啱。請得咩啊？做咩啊？ 我唔記得同佢講，我翻咗酒店啦。哇！卓子成。咪話咗冇房卡唔方便咯。你這零食快給我看。我這你扔了，這我吃完了這個。哦，不是，哦，你是自己拿過來是吧？是他吃的，是他要吃的。我想說，哎，這個我吃完了，扔了吧，趕緊扔了吧，趕緊扔。你飲料給我。不是你怎麼吃上雞腿了？你知唔知我攞緊呢個餐嗰時就想話，我好唔舒服啊！你過嚟，你過快啲啊！呢個人睇住我啊！你快啲過嚟啦！我跑緊過去，3個紅綠燈。哎呀，冇事啦，我自己行緊翻去啊！係咪賤閪啊？跟住我即刻食咗個串，我就吐翻嚟。啱好。你開到我咁樣啊！你再嘈啊！一陣11點幾要唔要出去擼窗啊？撈你媽逼啊！咩啊？唔知啊，其實。反佢啊喂！反佢。係咪？喂，我睇到喂，我做咪咪哎呦，睇到個頭啊，同學。不是，我說這串是他媽吃棍母的，是吧？啊？滾木鬚啊！唔係生魷魚鬚。老母鬚啊！我嗰啲係呢啲啊。咩啊？咁大條？你咩料啊？3、2、1。你唔講一齊。好硬啊！哇，好有，好咬口啊！有好硬。脆喎！好脆啊！好唔好食啊？好硬咯。如果你新西蘭聽得到它這個外皮之類，外皮裡面還會有個管道。哦，有個管道啊！一個管道啊！你講乜嘢啊？呢個係世界上人口最密集嘅地方。嗱，見到呢個一嚿紙團咧，大概有3億個人口啦。我連一半都未食完。直播卓子成含撚。你又食撚又食閪又。Let's go！ 一個旋轉拍賣。冇跟唱啊！我要唱一首音樂啊！點解又唱阿發字啊？